OK， 我去翻就先有個問題咧，就係話二章十四節嗰度講到咧，就係話冇律法嘅外邦人，佢會有呢個律法顯在佢喺佢心中啦。咁係咪即係話古代嘅人咧，係咪即係話佢哋可以靠遵行律法而稱義咧？係唔可以嘅，因為點解咧？神嘅要求係完美先能夠稱義嘅，即係任何人都係需要完美愛神愛人，就算佢做曬世人所有嘅最完美都好啦，佢做唔到愛神啊！佢都係唔得救嘅。咁有啲人就話好唔公平啊！咁我而家好簡略咁回應呢樣嘢啊。點樣係其實係公平咧？因為其實咧喺神創造人嘅時候咧，全世界人都認識神噶嘛。亞當佢嘅後代個個都知道噶嘛。咁所以到洪水之前，其實佢哋知道神，不過佢唔肯聽神話。佢一路犯罪啦，咁佢可能又疏遠亞當啦，疏遠神啦。好啦，咁到到洪水之後，挪亞出嚟三個仔，三個嗰連埋佢太太八個人，個個都應該知道神係好真實，同埋神會審判啦，神亦都有憐憫有拯救啦，咁佢應該好聽神話啦。但係呢啲就係人類嘅祖先啦。咁咧而呢啲分去佢哋分開不同嘅，即係佢哋嘅子孫一路分開四圍去啦，咁啊成為所有人類嘅祖先啦。佢有二百幾處嘅文化都有記載類似創世同埋咧洪水呢啲嘅經歷啦，係話俾我哋聽，佢哋將呢個經歷傳去嘅。所以其實咧，好多民族其實佢雖然咧係冇啊，即係直接得到啊神嘅某啲嘅啟示，譬如聖經，佢好多民族冇啦。咁但係咧，其實佢哋當時係有呢個傳統嘅，佢有呢個傳統知道咧神有創造天地。包括中國人在內，中國人的祖先都有記載，都有講到咧，譬如女娲是用泥土做人啦。咁呢個係喺聖經嗰度有喎，即係佢好似將聖經嘅故事改咗啊。因為人傳嘅時候，你實際上唔知道傳神點噶嘛。咁佢挪亞三個仔，咁佢知道就係咧有洪水啦，就係神創造天地啦，呢啲佢知道啦。咁佢知道嘅時候，佢可能講俾佢後代聽。咁但係咧，啲後代有時講下講下又變咗第二個故仔，咁中國人就將佢變咗做女娲氏，咁又講到咧就好大嘅洪水，個天就穿咗窿，咁女娲氏咧就煉石補青天，又煉咗係五色石喎，五色石好似紅啊呢個彩虹啦，係咪？咁所以呢啲都係咧一啲喺中國文化裡面咧含有啲聖經嘅成分，亦都咧有多字眼啊，即係好多人嗰啲字咧。譬如話咧，嗰個貪婪係兩個樹林啦，樹林上高樹林下低一個女喺度啦，就夏娃喺度貪婪啦。魔鬼喺個樹林有隻鬼喺度啦，個船咧係個舟，然後咧側邊有八個口啦。即係有本書咧就寫咗好多呢啲中文字嘅同聖經有關嘅事情咧，係顯示中國人祖先係認識神嘅。咁其實呢啲咁多嘅文化，有二百幾處嘅文化都有呢啲咁嘅記載咧，證明其實人類起初係知道有神，不過人就係否認。咁所以咧，其實人係知道嘅。好啦，咁呢個經文講到咧，就係佢哋如果順著本性行應該做嘅事，就顯明律法喺佢裏面。但係的而且確佢做得唔完美啊嘛，所以人會裡面有知道佢自己有罪啊嘛。咁佢知道有罪，佢需要赦罪，佢尋找神咧。神可以有方法去拯救他，但他没有寻找神的时候呢，就并且中国人就用了拜死人取代拜神嘛，所以很多时候都拜一些死了的人，或者烧一些香给了死了的人，就还有呢就变成一种求福的宗教，很多都是求福的宗教，死人求福。反而有些宗教，有个宗教呢异教的，你可能你想到哪个是都是信一个神的，不过他呢就即係嗰個神咧就變咗啊！即係聖經變咗，但係因為佢信一個神咧，所以嗰啲人咧都會問點解神會咁咧？所以佢有啲祈禱咧就得到神啟示俾佢知道係耶穌咯。即係你我諗你估到係邊個啦嚇？應該我先講係邊個啦，即係邊個宗教啊？喺佢嘅宗教裏面有好多人尋找神咧，因為佢哋係信一個神啊嘛。但係中國人係信人就變咗做神啊嘛。咁所以咧就有呢個難咗，但係中國人咧，亦都喺困難中，雖然咧係有咁多困難，但係咧其實有好多
啊，即係而家有好多秘密嘅基督徒係存在嘅。呢個都係神嘅恩典嚟嘅。嗱，呢度講係神會用佢嘅良心，不過佢良心係好明顯話俾佢聽，佢有罪咯。即係個問題就係世人都犯了罪，虧缺了神嘅榮耀，所以係冇一個人能夠靠自己可以得救啊嘛。OK， 好嗱，咁我哋而家繼續睇落去啦。就第四章咧，嗱第三章尾啦，開始講到因信稱義嘅。三章由一節嗰度開始講到神嘅義喺律法之外咧顯明出嚟，就講到因信稱義啦。咁由第四章就講到亞伯拉罕啦，即係話亞伯拉罕咧，佢信神啊。这个就算为他的义，他就用亚伯拉罕的例子同埋大卫。大卫呢就是在第六节那里开始，他就由第七节那里得赦免其过，遮盖其罪的这人是有福的，主不算为有罪的这人是有福的。即是都是讲到即是神不算我有罪，是我们信为本，是因信称义的这样。所以这个呢就是講到亞伯拉罕和大衛都是因信稱義的。由第十七節，四章十七節講到呢，就是四章十七節呢，就是講到呢亞伯拉罕他的信心和我們信的人呢。 OK， 在四章二十四節那裡講到呢，即是二十三節那裡，二十三節那裡就講到算為他的義這句說話，不單止是為他寫的，也是為我們將來得算為義的人寫的。即是說都是亞伯拉罕是因信稱義，我們都是因信呢算為義的。那由第五章就講到因信稱義的福氣啦，以及基督為我們死啦，帶來的福氣就是說為義人死是少有的，為義人死或者有感作，唯有基督在我們還作罪人的時候為我們死，神的愛就指向我們顯明了。然後呢就第十二節，五章十二節就講到一個很這個普世的救恩，跟普世人得救是不同的，他不是說普世人得救，他是說耶穌為普世的人的罪而死的。我們看這個經文，他是罪從一個人入了世界，死是從罪來，死就臨到眾人了。那然後呢就從亞當十四節開始，從亞當到摩西呢死就作了王了。那然後呢就過犯不如恩賜，第十五節，若一人的過犯眾人都死了，何況神的恩典與那因耶穌基督一人的恩典中的賞賜，豈不是更加倍臨到眾人嗎？因一人犯罪就定罪，不如恩賜，原來審判是由一人而定罪，恩賜乃是由許多過犯而稱義。十七節，若因一人的過犯死就因這一人作了王，何況那些受紅恩又蒙所賜之義，豈不更要因耶穌基督一人的生命中作王嗎？而十八節就是一節很特別的經文，因一次的過犯眾人都被定罪，照樣因一次的義行眾人也都被稱義得生命了。同埋第十九節，因一人的悖逆，眾人成為罪人，照樣因一人的順從，眾人也成為義了。呢度講呢一種咧，喺神學上咧，我哋叫佢做客觀嘅稱義，唔係主觀嘅稱義，客觀嘅稱義，即係話耶穌已經為所有嘅人嘅罪而死嘅，即係所有人咧係已經可以稱義嘅。呢個係一個客觀嘅事實，即係好似有個人送間屋俾你，佢已經送咗俾你，俾咗你嘅個名係你嘅，咁你唔攞咧就唔係你嘅，即係客觀上已經係你噶啦。咁呢個稱義咧已經係我哋，即係耶穌已經為所有人死嘅。所以呢度講到呢個經文咧就係話，因一次嘅義行，眾人也被稱義得生命了，同埋咧眾人也就成為義了。咁而主觀的稱義是什麼呢？就是個人信耶穌的時候，那個人呢就被稱為義了。這個是經歷性的稱義，這個是一個客觀的稱義，大家明白嗎？所以即我們的罪是已經卸曬的，全部卸曬的，我們一信的時候就得到卸罪，但因為罪是會帶來破壞，所以我們每次犯罪都需要悔改，如果不是罪會隔開我們，但其實那個罪是赦免了的。
但因為罪本身會阻礙我哋同神關係，所以我哋需要繼續啊負嗰個罪，啊即係繼續悔改離開罪。但係就唔係我哋悔改嗰時咧，神就改變住好啦，咁就赦免你噶。即係赦免係已經一早發生咗噶，不過係你信嗰時就成為你嘅。即係呢個咧就你諗就係總之一間屋咁，你比較容易明白嘅，即係神已經俾一間屋你噶啦，係你噶啦。咁咧，你一信你就嗰間屋就係你嘅，呢個救恩就係你嘅。但係你唔信嗰時，嗰間屋都喺度喎，不過你冇你份咁解啫，你冇攞鎖匙咁解。咁即係所以，因為呢個經文的而且確係眾人亦都啊成為義人啊嘛，被稱義得生命啊嘛。好啦，第六章啦，之後第六章就講到咧，即係信徒咁啊，既然咁大恩典，不如係咪一定要啊犯罪得唔得咧咁啊？咁佢就解答呢個問題啦，就係話咧，啊，我哋係受洗歸入基督嘅，第三節嗰度講到受洗歸入他的死，所以我哋藉著第二節嗰度答咗嘅，斷乎不可，我們在罪上死嘅人，豈可仍在罪中活著嗎？就係講到我哋係順從邊個啊？即係我哋唔係順從死，大約係講到呢樣嘢。由第七章咧。就比喻咧，即係好似個夫妻關係咁樣。咁如果咧就係、是、啊個丈夫仍舊在生嘅時候，個妻子就唔可以離開。咁咧就形容咧係好似律法咁樣樣啊，即係律法咧，佢個丈夫在生嘅時候，佢就被律法約束；丈夫若死了，就脱離咗啦。即係我哋而家咧係脱離咗律法，係能夠咧啊。歸於別人也不是淫婦，第三節尾嗰度話，佢係藉著基督嘅身體律法上也是死了，即係我哋就死了，所以可以能夠喺律法以外得救。即係我哋而家能夠歸於別人，第四節尾嗰度，歸於那從死裏復活的，叫我們結果子給神。即係呢個係一個比喻嚟講啫，即係我哋而家脱離咗，唔使用律法嚟到得救，但我係會遵從律法。咁律法係叫人得罪嘅知罪嘅，咁佢亦都講到律法係良善嘅，不過律法亦都叫即係因為律法咧，人做唔到嘅時候就會定人嘅罪啦。由第十八節開始咧，七章十八節就講到新舊性情啦，沒有良善，即係律法對我哋冇控制性咁解，即係好似咧嗰個丈夫死咗啦，即係冇控制性，我哋就咧可以喺律法上，律法冇權再管理我哋。我哋咧已經脱離啦，我哋可以有自由啦。即係我哋唔使行律法清義。唔係，唔使靠律法清義。即係唔使。唔係靠律法完美嚟到清義，係一樣係遵從律法，但係我哋唔係靠佢清義。律法係一個安全網啊，係咪啊？可以咁樣講，係一個人嘅安全網，即係唔係死守呢一個律法，只係神安排一個安全網俾我哋，唔好越過呢個界線咧。即係譬如小朋友啊，你越過咁，你就會有危險啦。咁先係神俾呢一個安全網俾人行呢個律法，但係人好似死守律法就變咗去判斷是與非，呢個人啱呢個人錯，或者死守咗之後就以為咁樣可以得神嘅喜悅，得救與唔得救，但係其實未必。嗱，律法咧可以咁講嘅，即係佢係保守我哋唔好犯罪，即係你嗰個安全網咁樣嘅意思啦。咁律法的而且確係叫我哋吩咐我哋做乜嘢嘅。而我哋唔係要遵守全律法先能夠得救，係我哋咧信靠耶穌得救。但係我哋信靠耶穌之後，我哋都遵從律法。但係我哋遵從唔到嘅時候，我哋就求主赦免。律法其實幾個功用嘅。你首先講安全網，即係攔咗我哋犯罪。佢亦都話俾佢聽應該做乜，亦都俾我哋知罪，即係有幾樣嘅功用。OK， 好，第八章咧，啊，其實第八章係吸日㗎啦。第八章咧就講咗好多神嘅恩典啦，即係。講神的恩典就好多嘅，咁咧就開始呢一段咧就講到咧就是生命聖靈嘅律喺基督裏面釋放咗我哋啦，咁咧就同埋講到第五節開始就講到順從肉體同埋順從聖靈嘅分別，第十二節開始咧就係奴僕嘅心同兒子嘅心比較，我哋係兒子嘅心，我哋可以呼叫阿爸父。十八節開始咧。就是得赎的盼望了，即是能够呢
唔使虛空之下，而嗰啲萬物咧都係虛空之下嘅。下個禮拜會講講呢段經文嘅，即係咧，我哋唔係喺啊啲動物咧都有一日得釋放。嗰、那個經文咧就唔係講到佢哋好似冇咗喎，佢話得享神兒女自由嘅榮耀啊！啲動物都係享受，由嗰個享受嘅字其實進入嘅。可以進入神兒女自由的榮耀，所以話受造之物咧，將來是天上有動物嘅，同我哋一齊嘅。我之前買咗個睇，佢係我到呢個，但冇錯在。即係我啲人佢真係入邊嗰個。嗱，呢我哋由經文去解釋啊嘛，就係話佢哋能夠得享神兒女自由嘅榮耀。其實咧，佢呢、這個第廿一節嗰度咧，佢用個指望咧，其實係翻譯錯咗噶，佢係 will 啊。英文是 will be delivered， 它是將會被 delivered， 脫離，即是被拯救脫離，被釋放脫離這個敗壞的核制。那個問題就是幾多少生物可以同我一起享受神的兒女自由榮耀呢？那這個聖經是沒有講的，即這個都是我一個問題，即是我自己心中的問題。那如果狗這樣的人就喜歡嘛，咁係咪全將來就好多好多好多狗咧？即係話呢度咁世界上咁多狗咧，譬如羊咧，這個紐西蘭都好多羊噶嘛，羊嘅數目比人多好多倍噶嘛。咁將來新天新地係咪好多好多好多羊咧？咁嗱，呢啲動物我哋都會接受多啲嘅。不過烏蠅曱甴嗰啲我哋又未必會接受啊，即係嗰啲。咁咧，但係總之有蝨都好，佢唔會叮你啦。咁但係點解會有呢？你不用神負責這些，我們不用去擔心。但是即我自己都有心都有想的，到底有多少生物在新天新地呢？這個其實這個不重要的，總之即是說動物都有份，那幾多有份呢我們不知道。好了，繼續後面那段呢，就也是很多人很熟悉的，就講到呢，我們軟弱有聖靈幫助，聖靈用說不出來嘆息替我們禱告祈求，萬事都互相效力叫愛神的。第一次和三十一節開始都是很寶貴的，就是神幫我們，沒有人敵擋我們，神不愛惜自己兒子為我們眾人捨累，都萬物同我一起給我們，沒有人能夠控告我們，還有沒有人能夠叫我們和基督的愛隔絕。所以羅馬書八章是一章很滿有恩典的一章經文，都是羅馬書，即它是一本系統性的，即是這麼多卷保羅書信呢，就它是系統性講神學、講救恩、講神的恩典，也有講到以色列人的，後面有講到以色列人 的一卷聖經來的。求主祝福使用羅馬書，因為很多我們的恩典的經文都在羅馬書那裡拿出來的。